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orothy 多妹啊，好開心上一條片，突然之間多咗好多人睇，同埋我都見我多咗幾個粉絲，好開心啊！咁我都會繼續努力鋪片啦，同大家分享我個孕期嘅經歷啦，同埋今集嘅內容呢，就係講返中秋節嘅時候我做咗啲咩啦，同埋喺香港結婚，簡單結婚到底有啲咩要做？如果大家鍾意我拍嘅內容，都記得要1鍵3連支持我啊！多謝大家。今日咧係10月6號啦，中秋節嗰日。咁因為我屋企咧夜晚先要食飯啦，咁而家時間咧係3:54，就係4點19號凌晨2點幾機，我哋會飛去濟州啦。但係到而家咧，我哋都淨係 book 咗機票，其他所有嘢咧我哋都未整嘅。咁所以我就喺度睇緊濟州嘅酒店啦。濟州啲 Airbnb 咧係靚，勁靚，外觀睇落去咧係一間好韓國樣嘅屋仔啦，但係入邊咧全部都裝修到好靚啦。跟住佢又除咗屋之外咧，佢仲會有一個好大嘅 outdoor 嘅範圍噶嘛。咁好多 Airbnb 咧都會攞咗嗰個範圍咧嚟整可能一啲室外嘅 bath 啊，或者會整篝火都可以 BBQ 啦。咁已經睇到好靚啦，但係咧我又唔想全部都住晒 Airbnb 喎，同埋濟州啲酒店好平過民宿啦，理所當然嘅。跟住我而家就好掙扎啦！呢間酒店又好靚，嗰間酒店又好靚，跟住嗰間咧酒店又可以睇到沙灘啦，又可以睇到日落啦，又可以有個好靚嘅 infinity pool 啦，又好平喎。跟住嗰間民宿咧又好正，呢間民宿咧又好靚，嗰間民宿咧又好特別。我覺得好煩惱喎，佢全部酒店都好靚咯。我未試過，我係一個身為去咗咁多次旅行嘅人，我冇諗過我會喺揀酒店呢件事上面令到我咁興奮咯。本身我哋預去濟州嘅住宿可能預4000蚊左右啦，我諗而家都唔使，酒店幾百蚊一晚，民宿就可能貴少少啦，一晚可能1000蚊左右咁樣。哇，好開心喎！而家好想快啲去濟州啊！即係話，因為我一直以嚟咧去旅行都係我 plan 行程噶嘛。跟住但係因為今次比較特別啦，咁所以我就同學生講，喂，因為首先濟州係一個我未去過嘅地方，我完全對嗰個地方零 concept，咁所以我去到咧我都冇得去俾任何意見，咁所以我就話，喂，學生，不如今次你 plan 行程啦，你揀去邊，我到時跟住你去就得啦咁樣。咁所以我而家係好期待，我睇完啲酒店之後，我真係好想快啲結婚，結完婚就飛啊！我而家啱啱出咗門口啦，勁騎喎！好多年都冇孭過書包，因為一陣間要去攞，到時註冊嗰日着嗰套衫，跟住好大件，學生就叫我幫佢孭個書包出嚟，俾佢可以易攞啲。好似我唔知形容唔到自己似咩。我係想食魚蛋。我幫你揀。你有冇錢啊你？冇銀包喎。係啊，都係啦，基本啦，使我啲錢，食我啲嘢啦，都係基本嘅。係。咁啊，都唔係第一次發生啦，吳小姐。要咩咧？要多個試試。我仲糾結緊，今日唔記得攞水，用咗7蚊去百佳度買水，跟住佢依家轉個頭就幫我使30-40蚊，基本上都係30-40蚊走唔甩㗎啦。我自己俾錢。可以啊，借又。要唔要改啊？唔使啦。
該。呢個人工餵食樣出晒嚟。雙下巴都出晒。哇係！有嗰陣味喎，可以喎。邊間好食啲啊？呢間鹹啲，嗰間就再童年回憶啲。不過呢間近近嘅都可以而家行過嚟接受下嘅。其實我仲想食嗰啲橙色生腸，咩啊？個鏡頭喺度。我仲想食嗰啲橙色生腸啊！咦，橙色人。橙色魷魚啊，啲卵巢嗰啲啊。妖。好食啊！越食越好喎，仆街！我行就買 game 啊！影靚仔啲啊！好瘦啊！好瘦啊！行兩步先。咁你喺度睇啊？得，着埋高踭鞋咧就得啦。你仲着高踭鞋？着個咁高個踭。哦，咁啊，差唔多啦。哦，OK，可以。唔該。扣下就翹啲咯個屎忽，扣一扣樓睇下，扣樓會唔會好緊啊？扣樓唔唔係都 OK 嘅，睇落去少數。收咗就 OK。扁啲咯，你扣咗樓係啊。有冇高低？有冇高低膊？高低膊嚟講就好似冇喎。冇啊，冇。你點啊？你有自己高低膊啊？佢長短膊添喎。呢個少少。OK 嘅，唔係好你唔睇到。講咧，人哋係啊唔。知嘅。跳舞啦！哦，我而家咁樣跳舞，咦，出埋前自摸啦你，冇人打你㗎啦。着一半咪仲辛苦。箍住好辛苦。我可能辛苦咩？不過我冇食㗎香，點解啊？因為咧你睇冇所下，謂㗎，啱啊。係咪啊？有護食咩？梗係有啦，自摸都得添啊。自摸都得。我冇睇你排隊唔住。我諗下你個已經絕咗咯。攰唔攰啊，婆婆？咁樣我哋已經唔行去到又係坐喺度睇完反㗎哦，嘛。係咩？我以為你係咁行嚟行去。係。係啊。阿豬食啊，阿豬食喎。係喎，忘記阿豬喎。就係睇自己啊！唔係啊，咁啲索子童子去索子佢食，我唔俾佢食咯。你氣唔氣啊？你一係食清一色，一係輸清一色。唔係啊，得幾好味。有5隻牌魔王㗎啦！唔係啊，我依家仲喺度諗緊，我打錯打一對冬啊！如果冇我見唔到啦，要扮嘢好啊！咁我唔係啊，我打錯一對冬，阿香喺度嘈住我你咯。冇擦錯嘅其實，我唔打你冇死啦，擘大隻眼都好驚啊！我覺得冇食豬肉嘅。你睇下。你唔想借俾我啊？點解？我食啊！你魚膠包你食2啖咯。學生要出門口返工啦，咁我食完個早餐就決定返屋企繼續剪埋片，晏少少咧先揾何生啦。兩個都係。又食蛋糕，呢一個星期食2個蛋糕。今日係芒果蛋糕。點知何生放工嘅時候又買咗個蛋糕翻嚟俾我食，再食我都真係驚自己變大肥婆，咁所以今次都係好乖，淨係食半個。生日啦！唔係啊，有蠟燭嚟吹咯。中秋節。中秋節加國慶加10月加而家6個月。足啦。 6個半啊！ 6個半啊！係啊，6個半啊！ 6個半啊26週啦嘛，聽日就
哇！爭啲燒咗個頭。係咯。睇完啦。小心小心。點解？